不過自己都有自己嘅事業。佢就係睇恩與知識去我哋嗰度介紹成功。我而家請大家好，我係我每次能夠企喺度為神做見證咧，都存一個知恩感恩報恩嘅心。因為如果唔係神嘅恩典咧，我冇可能再企喺度嘅。你哋唔會見到我，呢個世界亦都冇咗呢個人。但係因為神嘅恩典憐憫我，讓我能夠變成一個新造嘅人。喺24年前咧，其實嗰陣時我讀緊大學好深嘅，咁我都係染上咗海洛因呢個毒品同埋 crack cocaine。咁我因為讀書讀唔到啦，咁啊同一班一齊讀唔到書嘅，咁開始蒲。讀書嘅時間我就走咗出去蒲，咁蒲下蒲下，即係習慣咗就變咗去喺社會上就變咗一個浪子啊！咁喺社會蒲，咁後尾認識咗啲人，有毒品有海洛因嘅，咁後尾又接觸咗海洛因，咁好景不常啊！因為嗰啲錢係好快揾，咁就因為咁樣就接觸咗，後尾自己又碰上咗，但係自己唔知道毒品嗰個人係點樣嘅，直到自己已經上癮咗，已經係脫離，係冇辦法自拔去揾救，咁所以10年都被沉咗喺呢個海洛因嗰度。為咗海洛因，我乜嘢都會做，係偷呃拐騙，去偷去搶。總言之揾到錢攞到毒品我就都會做。因為點解咧？你唔毒癮發作嘅時候，比死更難過。你知唔知啊？每一次面對呢個毒品發作嘅時候，個心幾想諗住點解唔死咗佢咧？點解要面對呢個咁痛苦啊？因為嗰個毒癮嚟，唔單止係你嘅身體嘅痛苦啊，我流眼淚啊，流鼻涕啊，全身發麻發冷啊，又冇晒力，啲骨頭又痛到想爆炸，行又埋，企又埋，做乜嘢都做唔成㗎，好痛苦㗎。個心又一邊喺嗰度，個身體咁嘅心靈咧喺嗰度一邊想住，哇！我攞嗰一啖，即刻止痛啊，即刻冇事啦。一味諗點樣去攞，但係你要去攞之前，你一味諗點樣攞到錢係嘛？所以呢個一味好似一個循環喺嗰度。哇！你唔係話你一毒食咗呢啲毒咧，你發作嘅時候，你係冇可能瞓覺㗎。我戒毒嗰陣時咧，我去到台東村戒毒嘅時候，我直情1個禮拜半個時辰我都未瞓到啊！隻眼擘開晒，好精神啊，好似有嘢撐開隻眼，一啲都唔攰，成個禮拜啊！所以你話嗰種精神上、跟身體上嗰種折磨，唔係話自己唔想戒毒，知道自己想將呢個人咁痛苦，好想戒，因為唔止係自己痛苦，害到家人啊，愛我父母啊，比自己係話仲要慘，因為佢哋又冇犯過，佢哋冇犯錯，佢哋又冇吸毒，但係竟然要受佢哋一個吸毒嘅仔嘅所有呢啲負累啊，嗰啲重擔，因為點解咧？屋企人睇到有咁嘅，係咪？親朋戚友，哇！個仔咁樣嘅，係嘛？一食咗毒，邊有膽去見人㗎？逢年啊、過年啊、過節啊，邊有膽翻去家庭團聚啊？因為我哋家族係好大嘅。咁永遠咧過年啊，啲大壽啊，啲爺爺啊，佢哋啲大壽都見唔到我㗎，因為我唔敢翻去，因為成個道友樣，好似僵屍咁，即係好痛苦㗎。但係諗極點樣去戒？嗱，我試過用麻醉藥啦，用美沙酮啦，被警察拉坐監啦，自己去嗰啲 detox center 啦。甚至自己鎖住喺屋企，我阿媽鎖住我喺度，唔好俾我出去。結果我喺後邊嘅窗口度爬，跳咗落去，跳咗落嘅釘嗰度走。痛苦起上嚟，唔係話你想點。牧師講過話，一手係呢白小姐呢白粉，一手係你母親嘅邊個？
直情就係一定要翻去教。所以嗰陣時好痛苦，好掙扎。咁到後尾嗰陣時，我已經放棄自己，因為唔係話唔想戒，我屢戒屢敗，坐監坐幾個月，身體健康，唔吸毒，乜嘢都冇。我出去之前，我話死都唔再吸掂啲白粉嘅。嗰個家啦，嗰個睇我哋嗰個家話，You behave yourself when you go out。我拍車嘅心口話，我傷。結果咧，一出去冇幾耐，又翻返去吸毒，好難過。第一拿起嗰支針啊，眼淚都流咗出嚟，但係又控制唔到自己，一邊打一邊滴眼淚，一打咗入去啦，即刻冇晒眼淚。因為個你又麻醉咗，我哋已經入咗身體，冇咗件事，嗰個痛苦已經壓制咗。咁到嗰一個地步，我真係放棄咗，唔好再提佢。但我好感謝神，因為有咁愛我嘅母親父親，我媽一直都冇放棄我。咁佢有一次喺加拿大中文電視台睇到一個福音節目叫《恩義之聲》，咁佢睇到羅牧師嘅見證，咁佢嗱聲佢錄咗啦，重播嗰陣時有重播，咁佢喺重播嘅時候翻到佢錄把呢個見證錄低，咁俾我睇。仔啊，仔，你睇下呢個見證啦，睇有冇辦法幫到你啦。如果你覺得 OK 嘅，我哋諗辦法去揾佢哋幫你啦。咁有一日我終於同我媽陪佢睇嘅，唔係為我自己睇，因為我唯一可以孝順嘅就係做幫佢睇。我睇下呢個羅牧師又係咁樣喎，被海洛英咁講。哇！佢媽媽就係前輩人，係嘛？但係點解佢信咗耶穌，唔單止可以戒咗毒，而且變成一個新造嘅人，變成一個牧師，仲可以回頭去幫助呢啲吸毒嘅人。我吸毒咁耐，喺我身邊嗰啲朋友一人一齊吸毒嘅，唔係死就唔係死得就死晒佢，唔死咧就坐晒監獄。如果唔係著草去咗第二度死嘅，冇一個好結果，冇一個話我哋聽到哇佢有戒毒，佢唔再冇一個。但我睇到羅牧師乜嘢都唔用，就係信耶穌，係咪？靠祈禱，靠讀聖經，可以戒得毒，成為一個正正式式、堂堂正正一個人，一個牧師。就可以做福呢個世界，做翻呢個社會一個去幫助吸毒者戒毒嘅一個牧師。我哋呢啲吸毒嘅人，我哋對自己、對家庭、對我哋身邊所有嘅人、對個社會一啲貢獻都冇，只有遺憾。好似個毒瘡咁去到邊度就去到邊度。但係今日，當我睇完嗰個見證嘅時候，我心諗，如果呢個耶穌唔係真嘅，羅牧師冇可能係咁樣變到咁樣。所以我心諗，如果耶穌可以幫到佢，耶穌一定都可以幫到我。所以感謝主喺2001年啦，咁透過神嘅恩典，咁同羅牧師接觸到，通過電話。開頭我睇見證嗰陣時，因為見證日報嘅羅牧師喺香港神禧島同埋神禧會嘛，咁我諗住去香港識。嗰陣時廣東話我係冇問題㗎，我係第一年同父母一齊喺台山移民到呢個多倫多，有時講廣東話面細路，因為我而家多數因為我太太係台灣人，所以好多時候講國語。anyway， 對，即係我講廣東話冇問題。咁後尾同佢通完電話，牧師話我而家我哋嘅大本營喺台灣，我心諗死啦！台灣講國語係嘛？我由細嚟喺呢度，我又未睇過中文，已經忘咗一乾二淨啦。一個中文，除咗自己嘅名識寫，1、2、3嗰個數字識寫，其他都唔識寫，亦都唔識睇。哇！但係後尾諗一下，而家我係去信耶穌咧，唔係話咩係嘛？因為我需要耶穌幫助啊嘛，係嘛？咁都好啊，我諗住一去到嗰個人生路不熟，又
咗都唔定。但係去到嗰度，我媽驚我一個人去到自己去台灣啊，怕我一毒癮發作就走埋。所以佢親自陪我，佢都未出過國，佢嚟咗呢度亦都未出過國，咁陪我一個人陪我去到台灣戒毒。咁好感謝神喺2001年呢個911之後，我哋11月4號、2號去台灣，我媽陪我，咁去到阿師母就安排我去台東村嗰度戒毒。咁開頭咧我好辛苦啊，因為嗰陣時我又海洛因啦，又巴古堅啦，又搖頭丸啦，又非他命啦，乜嘢毒都食㗎，因為我已經激鬱㗎。又美沙酮一齊乜嘢都食咗，所以我去到嗰陣時好痛苦啊！比單純食海洛因咧嗰個人啊重幾倍嘅，因為美沙酮係聽唔同係嗰啲化學劑嘅藥代替藥㗎，所以佢有咁強先可以壓制到你海洛因嘅。所以去到嗰度哇，好辛苦好辛苦。第一次我辛苦啦，開頭咧點解我覺得唔一樣啦？係因為我辛苦雖然辛苦，但係我哋因為新人到戒毒所嘅時候，我哋係有一間新人房。新人房係咩用錢咧？因為我哋新入去嘅戒毒村嘅時候，我哋有啲好似我咁啦，身體發作因為海洛因係唔瞓得覺㗎，可能整會嘈到其他人，所以有一個新人房專門係為我哋啲新人到嗰度設計嘅。咁我會喺嗰度等我身體恢復翻可以正常生活啦，咁佢先安排我翻落翻去正常嘅同呢啲弟兄一齊生活。咁喺嗰段時間咧係有一個老大兄咁專門陪住我㗎。咁我唔舒服咧，佢幫我按摩啊，安慰我、陪伴我啊，同埋有講激勵我啊，講啲見證激勵我啦，同埋我食飯啦，一日3餐佢都會幫我攞，同埋我唔舒服嘅時候，佢就幫我燒熱水，俾我浸身。所以我心諗，我又冇俾錢佢，我又同佢無緣無故係嘛，三唔識七，佢點解又對我咁好啊？我嚟神曦會戒毒1個仙都冇收過㗎，係嘛？呢個唔係神嘅愛，點會有啲咁啊？係嘛？甚至喺社會你俾錢嗰啲人去打工啊，佢嘅心係點㗎？係嘛？做個樣俾你睇咯。但係呢啲冇樣俾你做㗎嘛，你假唔到㗎嘛，喺我哋面前，我哋成世人假喺人哋面前，但係邊個真邊個假我哋睇得出嘅，所以我好感動。亦都喺同時間咧俾我睇到更多嘅盼望。哇！你睇以前佢係吸毒嘅，佢神經仲殺過人嘅，今日佢俾耶穌改變咗，喺嗰度幫助我。呢個唔係神蹟，唔係神做嘅工作，係咩啊？所以第二咧，我聽到詩好唔舒服嘅時候流晒眼水鼻，聽到詩歌。最至深嘅主，你是我最知心的朋友，主你是我最親愛的伴侶，我的心在天天追想着你，渴望見到你的面。哇！我聽到成身都發晒嗰種雞皮，起晒雞皮。哇！成個好感動，點解咧？因為我唔係好識國語，但係我聽到同埋嗰個旋律咧，我對最痴心嘅，我心諗指下啫，你點解對我咁痴心啊？係啊，我以為痴心，我點知係知心咧？係咪先？原來係最知心的朋友。但我心諗，你點解對我咁痴心啊？你有時甚至我阿爸都話：哎呀！嬲到講埋唔想講嘅嘢，你走啊！我唔想同你斷關係。但係主你點解咁痴心啊？好似我啲咁懶鬼係嘛？導遊，你仲咁痴心，係幫助我去救我。所以第三咧喺戒毒所嗰陣時，開頭因為我哋新人咧，我哋要抄聖經。我正
修啦。咁我哋嘅老師會教我哋，去交代我哋你要開始抽聖經啦。咁我話好啊，冇問題。因為我去嗰陣時，我媽送咗我一本中英對照嘅和合本聖經。咁嗰陣時，我嘅老師今日佢哋喺度，馬可老師馬可老師，你可以站起來。所以我在戒毒的期間裡，那個時候你是我的老師。嗰陣時咧，佢就叫我你抽寫呢個聖經啦。咁佢話你喺福音書開始，你點讀都好啊，你自己查咩啦。咁後尾我就抽咗馬可福音。咁因為我唔識中文啊嘛，咁我一定係用英文抽噶啦。咁開始抽，開頭抽俾佢照收，照打咁鳩。咁但係過咗一個禮拜，先知佢話 Henry 你可唔可以用中文嚟抽寫聖經？我話點解？我唔識中文，我點用中文？咁佢又講得好有道理嘅。佢話呢度啦，我哋係用中文㗎嘛。咁啲牧者啲老師傳道嚟上課都係講中文㗎嘛，係咪先？如果你唔學中文，對你又好係虧喎，係嘛？冇咩大幫助。咁我心諗係喎，咁我點樣算？同埋第二一個你寫錯咗啦，因為我唔識睇中英文㗎嘛，你抽錯咗佢都唔知，咁我點幫你改咧？所以我後尾諗咁我試下啦。開頭我係好努力，你都知道我哋唔識寫中文嘅人，對於中文嚟講，好多筆畫咁A B C 同埋中文嚟比較係嘛？又左邊又右邊又點樣起筆又點樣落筆，搞到一頭大霧水嘅。咁開頭咧真係好難，好似耶穌嘅嘢，左邊嘅耳仔咧就比較高大嘅，係嘛？右邊嘅耳仔到佢一半身咁嘅，寫出嚟人哋笑到我都唔知佢笑乜。嗰陣時因為唔知道中文啦。第二咧第一寫出嚟又醜，又唔知道點樣讀，又唔知道嘅意思。咁一個字已經咁麻煩，咁多字加埋，咁你仲死？咁有一次寫我筆都抌埋，又痛，我一緊張唔識寫又冇人教，因為靈修個個都安靜啊嘛，好似我哋而家個個安靜，唔通你喺側邊一個人喺度呢度講嗰度又講，咁嘈住大家唔好意思。咁我攞住又緊張先啦，撳到隻手笠曬入去，咁我後尾唔寫，都唔知寫乜。咁我旁邊嗰個弟兄咧，佢就睇到咩事啊咁樣嘅？發生咩事？我唔知啊，我都唔知做乜嘢，寫又唔知寫啲咩嘢，又唔知點讀，又唔知咩意思。你話寫嚟有咩意思咧？咁佢話咁佢問我你有冇嘗試過祈禱啊？我祈禱咩祈禱？我都唔識祈禱，又冇人教我祈禱。我啱啱喺嗰度係咪？啱啱身體恢復幾個禮拜。咁佢話好，咁不如咁啦，我帶你做一個祈禱嚇。我講一句，你講一句。咁佢就帶我一個啦。佢話主耶穌求你俾我聰明智慧嚟學習中文，好讓透過中文透過聖經能夠更深嘅認識你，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咁以後咧，我就係用呢一句祈禱。每一次靈修之前，我就用呢一個。以前我未祈禱嘅時候，我就喺嗰度坐10分鐘，我坐唔住㗎，一定要跑廁所一次。我老師又講要去廁所，佢哋後尾都知道㗎啦，10分鐘就走去廁所，坐唔停。但後尾我祈咗呢個禱之後咧，我哋靈修係50分鐘嘅，有10分鐘係休息去廁所或者沖個茶等老師嚟。我祈禱咗之後，直情等到老師嚟，我都仲坐喺嗰度抽。如果我唔需要去廁所嘅話，我一定要坐喺度抄到老師嚟，抄到老師要上課廁所。所以呢個係好奇妙嘅，我感謝主，亦都係我咁，因為我以前吸咗毒嘅記性好差嘅，而家其實都記性都係好差，但係透過背聖經啦，因為中文我後尾係點樣啦，一個字一個字背
個字點樣記落印咗喺個腦海喺個心度，轉翻頭喺呢邊寫，直到我2個字、3個字越嚟越多，一句一節咁樣背過嚟默寫。同時間咧，神嘅話亦都好似刻咗喺我嘅心裏面，所以俾我更認識神。所以感謝主，讓有人喺基督裏，佢係新造嘅人，舊事已過，一切都變成新的了。所以牧師頭先講話，洗腦洗心，呢個係神俾我哋嘅恩典，將嗰啲污穢洗晒，將清潔嘅心俾我哋，成為一個新造嘅人，能夠認識神，為神而活，係我哋嘅恩典，係我哋嘅榮耀。呢一切都係神佢自己嘅作為，神嘅神蹟，將一切嘅榮耀都歸給神。而家咧，我哋介紹下我太太，前咗位台灣姑娘，前師母贊田，佢而家2個細路仔，因為香港好得意喎，翻到嚟加拿大咧，點都要去台灣揾翻個伴侶先得喎，終於俾佢揾到啦。呢個都係大學生嚟嘅就，一生咧嚟到去陪住佢走呢個成名嘅路。咁咧，我哋而家要演一首詩，叫做《不再回頭望》。我而家請我哋加拿大嗰啲，我們加拿大嘅弟兄一起出來啊！獻一首歌叫《不再回頭看》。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就介紹我哋加拿大董事會主席 Warren 喺多倫多，係 Danny，佢哋都係義務㗎，出嚟幫呢啲弟兄去監房探佢哋，去醫院探佢哋，仲有劉師母我哋一齊嚟到演呢首歌，所以呢次好高興有機會嚟到我哋教會呢度咧，為主嚟見證。仲有阿坡阿坡都係我哋嘅同工嚟嘅，師母嚟。长夜，这人间的路，这是我必经的路。你是我的灯，我路上的光，把黑暗全给驱散。不再怕，不再怕。
恩報應嘅心侍立喺眾人嘅面前，你為你做榮耀嘅見證。神啊，福音係神嘅帶領，要救一切相信嘅人。求主開我哋嘅心眼，讓我哋今晚能夠睇到你嘅榮耀，從一個絕望嘅裏邊能夠有曙光，能夠得到盼望，能夠重新做人，並且回頭堅固弟兄，亦都俾我哋嘅心靈嚟到被主嚟到打開，去領受到神救恩嘅奇妙，要喺人嘅生命中作改變嘅工作，並且願意打開我哋嘅心靈，嚟去接受你成為我哋嘅救主。今晚我有個感動喺我哋當中，有冇邊一位你睇到神嘅榮耀啦？你聽到神嘅福音，你願意打開你嘅心，你哋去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嘅救主，成為你嘅幫助，成為你嘅改變。如果有咁樣嘅朋友，我邀請你舉一舉手做一個表示，我哋為你做祝福嘅禱告。有冇人願意打開你嘅心，舉起你嘅手，你哋去接受耶穌，成為你嘅幫助，成為你嘅救主？如果有嘅話，你做一個表示，我為你祈禱，你哋去感恩。或者我哋都係基督徒，但係求主繼續幫助我哋喺神嘅裏邊度去思考喺今天呢個世代，我哋需要嘅係以道蒙召，將我哋嘅生命再一次獻喺主嘅手中，如同亞伯拉罕將佢最好嘅獻俾主。主啊，求主繼續保守，幫助我哋呢兩日喺呢個網出呢個教會裏邊、地區裏邊，我哋仍然有見證、有事奉，嚟到為你做榮耀嘅見證。求主你悅納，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門。好，我哋請會座，請將嗰啲書打個書我介紹一下神呢會福音教育工作。呢度咧就有神禧會嘅簡介，就喺出邊有英文有中文。萬一咧你有識得人咧，萬一咧你識得有人咧能夠係想去戒毒嘅或者戒癮嘅，任何癮都得嘅癮嘅定義咧就係明知道你已經破壞咗個人生活、正常生活、工作生活或者婚姻生活，你仲要去做，咁叫上癮嘅。所以我哋叫福音戒癮中心，呢度好簡單。咁呢度有幾本書咧係呢個 The Compelling Love 係我見證嚟嘅，不過後尾佢哋話有啲唔明中文你可唔可以翻譯成英文就愛的激勵就係我啱啱講嘅嗰個題目呢個 The Compelling Love 有兩種愛，一個係我媽媽嘅愛，媽媽嘅愛我好感動，但係救唔到。但基督嘅愛咧就激勵咗我生命，係基督裏成為新造嘅人而家係去幫翻。我40年嘅時候，我寫咗本堅持我嘅信仰，堅持福音戒毒去幫助呢啲人咁我哋而家喺世界各地都有工作。呢啲特書咧，大家就可以去參考。最後我想請阿 Danny，你幾句説話介紹一下多倫多神禧會同埋我哋溫哥華舉世嘅介紹一下，因為阿 Danny 同我哋同工咗差唔多20年，所以佢講俾我。弟兄姊妹大家好，咁就我代表加拿大神禧會各人都向大家問好啦。咁我哋加拿大神禧會咧就喺劉牧師帶領之下，我哋2004年咧就開始咗我哋嘅工作。咁我就喺度參與咗18年嘅義工嘅工作啦。咁中間我哋見證過有好多唔同嘅人、唔同嘅家庭唔同嘅需要嘅人嚟過我哋嘅戒毒嘅。咁好似頭先劉牧師講啦，我哋有唔同嘅人嚟戒癮啦。我哋有啲人係酗酒或者係吸毒或者係其他方面嗰啲。咁我哋喺幾年之前咧，我哋喺溫哥華度成立咗個女子戒毒中心嘅。咁就如果大家咁不幸地啦，你有朋友或者有其他嘅需要，咁你可以同我哋聯絡啦。
裏邊服侍。咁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呢個就係神嘅大能，佢生命點樣生命，即係Henry 睇到劉牧師，咁我哋有一啲年輕嘅弟兄睇到 Henry，我哋帶佢去同佢分享，咁佢哋見到喺絕望裏邊，佢哋見到有曙光，咁佢哋見到神嘅大能可以改變劉牧師，可以改變 Henry，佢哋相信如果我哋信咗耶穌，佢哋都可以。咁所以我哋都係咁樣秉承咁樣嘅工作啦。因為呢個工作除咗世界上係幫你戒毒，但係我哋真係將生命改變。我哋成日話要將你嘅生命，你知罪認罪悔改，咁你有新嘅生命，你裏邊就能夠勝過呢個新人。如果唔係，你表面上身體戒咗毒，但係如果你裏邊冇嘢，好快你就會再一次，當人有試探你嘅時候，你會再重蹈覆轍咁樣。咁我哋都係希望咁樣。咁一陣間我哋喺後邊嘅，如果大家有呢啲問題，我哋可以再分享下。好，多謝大家。實在今天嘅晚上好感恩有劉牧師同埋佢一班晨曦會嘅一班嘅團隊嚟到我哋嘅當中，特別Henry弟兄佢都有即係一啲嘅分享、見證嘅分享，俾我哋睇到真係其實喺每一個嘅角落嘅裏面嘅時候，縱然即係人嘅生命真係好破碎但係主都俾每一個人有一個機會，能夠即係去藉着佢嘅救恩，能夠得着呢份嘅新嘅一個生命，亦都即係原來喺主嘅裏邊係冇難成嘅事。我哋願意我哋繼續咧係為到我哋即係身邊一啲仲未認識耶穌嘅人，或者喺周遭我哋知道佢哋被一啲可能一啲嘅癮或者一啲嘅罪去纏繞佢哋呢啲嘅人，佢哋都為到佢哋即係一齊嘅禱告我哋今天晚上實在好感恩即係有牧師喺我哋當中，即係有佢嘅見證分享同福音嘅分享。因為我哋散咗會嘅時候，副堂咧就有一啲嘅甜品嘅即係有茶點，咁大家咧可以你哋都可以留步歡迎大家留步，我哋一齊有用甜品嘅時候啦，亦都你可以即係去同牧師同埋一班晨曦會嘅一班同工咧，去了解下更加多嘅一啲嘅資料。我哋今天晚上就完喺度，我哋一齊嘅起立好嘛，一同嘅做一個即係今晚要做嘅呢個。親愛嘅主，我哋咧滿心感謝你，感謝你今天嘅晚上，你特別帶領即係牧師帶領兄弟兄帶領即係一班嘅晨曦會嘅一班嘅同工嚟到本地嗰個當中。主感謝你俾佢哋過去佢哋嘅經歷，佢哋真係嗰個嘅見證分享，睇到神即係喺你嘅手嘅裏面，實在冇難成嘅事。你將即係昔日一班破碎嘅人，就係因着你嘅手能夠即係拯救佢哋嘅身體生命上高得着一個復興，就係因着你。求你就係繼續去大大嘅使用呢一班嘅同工喺唔同嘅角落地方嘅裏面嘅時候，都透過晨曦會一啲嘅福音戒毒嘅呢啲嘅呢啲嘅program 呢啲嘅聚會，能夠幫助一啲有需要嘅一啲嘅人，特別喺唔同嘅癮或者毒癮嘅裏面嘅時候，呢一班嘅人，佢哋主你知道佢哋新生命嘅需要，求你特別去賜福俾呢一個嘅事工，賜足佢哋嘅手頭上高，佢哋嘅福音嘅一啲嘅工作，願意你大大使用佢哋，保守特別劉牧師，佢將會都會去到溫哥華同埋其他嘅一啲唔同嘅地方嗰度去做一啲嘅報道嘅一啲嘅事工，求你大大使用佢哋，大大去賜俾佢有健康嘅身體，有即係有精神體力，繼續去為主去做美好嘅見證。多謝主，你特別即係去俾我哋今天晚上一同去聽到神你喺唔同嘅角落裏面去你嘅成就、你嘅作為。我哋真係願所有嘅榮耀、頌讚都歸俾你。我哋嘅禱告祈求乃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大家清楚，咁我哋可以。